開始啦，開始啦，開始啦，開始啦。係喎，你慢慢，你慢慢，我分享咗先。哇！今日我哋個小編係咪比比姐姐啊？好熱啊！好熱，我終於到啦。傾住偈先啊。係啊，好，我哋傾住偈先。哇，好靚喎，其實真係。我真係之前真係唔捨得買喎，今次可以自肥喎。哇！我自己平時真係老實講都叫我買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喂，真係靚喎！喂，自肥喎呢壇嘢，我平時真係唔捨得買，老實講有啲貴喎，我覺得。我係咪倒去買啊？但係我哋今日咁我哋今日呢個價錢衝啦，係咪啊？喂，好靚喎，超靚啊！超靚超平，但係真係嘅數量好有限。咁你知啦，佢哋大品牌就你而家知佢咩料啦，好貴啊！平時如果好貴，今日真係一定要同我哋買喎，真係好抵喎，真係好抵喎，同埋好靚喎。Hello， 幫我分享先，靠你哋啦，因為我哋啱啱網絡斷啊，不停斷啊，我同佢哋跑咗好多地方，跟住終於搞掂咗個網絡啦，終於搞掂個網絡，但係靠你哋啦，你哋幫我哋分享啦，我哋就嗱，你戴住個咪先，好靚。哇，千辛萬苦啊！但係呢度淨係得你哋同我咋。如果見到其他人唔好嗌我，唔好話俾我聽，我唔想知。係。嗱，超抵啊！帶大家行下先，超抵。哎呀，擰翻轉先。嗱，行下先，因為我哋都要準備。嗱，銀包我自己都買咗，我買咗俾小朋友，買咗俾大仔，勁靚。你知唔知？IG 爆噶啦！ I.G 係hit 爆嘅款，僆仔一定中意噶啦！哇，大佬依個品牌喎，Martin 哥喎，係咪先？跟住之後就係淘，陣間只要我哋想淘你就買啦。我哋同佢傾咗一個好平價錢，淨係放我哋啲粉絲嘅啫，所以我哋唔上架噶啦，費事影響佢哋自己個價錢好平，因為咁陣間你哋見到淘嗰啲咧，就一嚟就加，一嚟就擺落購物車裏邊啦。咁跟住之後你哋揾嘅 backpack。你哋揾個 backpack 明星同款㗎啦，勁靚，超靚。跟住男裝啊，哇唔好意思啊，喘氣先。唉，跟住係啊，跟住依啲款我哋都有㗎啦。養一養先啊，老細唔好意思啊。係啦，跟住之後好多豬知，好啦，企翻定定先啦，企翻定定做直播不如。係啦，都可以啊。我哋一嚟炸機先啦，炸我個 tote bag 啊。我個套或者最平嗰款套啊，一嚟炸係啦。我記得依三款我哋都全豬豬其實所有你而家見到套我都傾咗好價錢，所有嘅 tote bag 我哋都傾咗好靚嘅價錢。睇下先，俾錯咗貨你哋唔緊要啊，號碼我即刻揾同事 cap 低佢。今日係比比姐姐啊，今日係比比姐姐啊，仲不停咁增加緊。喂，點解你會知嘅？KC 你點解會估到我哋嘅？得啊，號碼，我幫你搞掂佢啊。係啦，咁嗱冇咧嗱，我首先有啲必買款嘅，我自己都係嘅，一定買去卡食噶啦。今日一定係買去卡食，因為我哋卡食攞咗好嘅價錢咧，佢跟住年都係我啲款喎，我一嚟就揼去卡食啦，所以咁跟住之後咧好平啊，我哋好平，跟住之後得兩個色嘅。係啊，好似有啲係make sure 你小 W 佢點講嘅？佢有上咗幾唔止兩個色嘅。唔止兩個色，咁我哋做咗牛仔先啦，不如牛仔最簡單。好啦，跟住係啦，我啱啱傾到邊啊？一定係往卡食衝啦，最今日係啦，跟住之後睇下先，車 X 優今日冇返工，係咪排骨啊？係啊，排骨佢今日唔係喎，好似佢喺後台喎，好似加班啊佢係有返工嘅，金牌客服嚟㗎嘛，佢係我哋，佢係有返工嘅，但係佢而家我唔記得咗喺咪度喎，因為我自己今日太趕時間啦，所以我係到臨 last minute 先知道今日嘅小編係邊個，咁我記得唔係排骨咯，但係我記得唔係排骨係比比姐姐，因為臨直播嘅時候先喺度大叫緊。好忙啊，係冇似佢咧。我成日都覺得我自己模仿佢係全公司最似嘅。好啦，嚟啦，佢而家想中我。嗱嚟啦，有冇人中意先？有冇人中意先？有冇人中意先？公開分享。比比姐姐係咪幫我分享緊㗎？如果比比姐姐幫我分享緊，我就唔分享啦。比比姐姐幫你分享。哦，比比姐姐幫我分享，咁我唔分享啦。比比姐姐靠你啦。
嗱，幫我分享咗先，呢一個係分享福利標，有冇人中意佢啲銀包先？同 Kelly 一樣，中意佢啲錢包仔先，俾你哋睇下啲錢包仔先。唔好意思啊，整亂咗人哋張台。咁卡食冇一定有㗎啦，卡食冇一定有啊。跟住之後啲銀包款銀包，有冇人中意先啊？佢呢一個係最 signature 啊！呢個袋。呢個袋基本上全部明星都有㗎啦，咁我哋陣間都有，梗係有啦，邊敢唔俾你哋啫？黐線，米飯班主嚟㗎嘛。咁跟住之後就係卡包，有冇人想要啲咩先？有冇人想要啲咩先？有冇男裝刺繡卡食款？有啊，今日好多款都有，坐穩。